但係我最想問嘅就係年輕嘅三苗到底中意佢乜嘢咧？反叛期啊嘛，寫啲特別嘅嘢，越拼唔知咩嚟嘅。即係人哋反叛期就走去食煙啊、飲酒啊，你反叛期就喺度用拼音，用拼音，係啊。歡迎翻到嚟《水言狂想》第90集，我係以色列，我係三苗，我係近嚟啊。咁我哋今日係點啊？祝唔祝人哋咩節日咁噶？定係放棄啦？都可以嘅，睇下你剪得快唔快咯，都係嗰句。係啊，大家估下呢個幾時錄嘅？唔使估啦，我哋而家講啦。今日係咪？唔係，係咪有一個特別日子？祝新年先。係今日係新年嘅唔知幾多號啦。但係未完嘅，未完嘅，未去到15都係未去到15，就嚟15，但係未15。係啊，就嚟10，係近啦。可唔可以15之前剪好咧？有啲難。嗱，你覺得咧？有啲急喎，好似我哋啱啱上一集都啱出。今日13，都可以我想剪講，今日係農曆正月13啊。繼續講啲唔同嘅日子啊，你會繼續喺度 confusion 嘅。咦，今日幾多號咧？13定係即係3月啲人就會就會話咧，即係唔可以講初13，因為初13係唔啱嘅。初13點解唔啱啊？因為10幾就冇個初字噶嘛，係10幾就冇個初字啊，你係初1到初10嘅啫，11就11，就冇得12就12就係啦。即係傳統嚟講係好似唔講得，唔可以講咩初11咁樣嘅。係唔可以定係唔會先？唔會咯，或者啲人唔會咁講咯。但係而家越嚟越多人咁講咯。嗱，咁啊，根據呢一個我覺得純粹係想湊翻根據呢個兩個字啫。即係你初1、初10，跟住兩個字，跟住11就係都係兩個字嘛。咁你初11就有啲唔平衡咯，你多咗個音節。所以點解30？諗下先，係咯，連30萬係咯，冇31，所以冇得，所以都係20咯，即係你20幾，你唔係20幾嘛？你20號就係20，但係21就係21，咁所以都係 keep 翻嗰兩個字嘅 pattern。因為我哋好中意呢一個 pattern 啊，21、22、23、30、31、32。係，雖然農曆就好似冇31嘅，農曆冇31嘅，係咪咁？但係數數字都係我講緊數數字啫，即係31。雖然你係有3個聲調喎，咁但係如果你講長短嚟講，係啊，個拍字都係差唔多，71、93、52咁樣。係52、22、12。係啊，係咪就係因為咁所以縮短咧？係啊，同埋嗰啲節氣全部都係兩個字嘛，咁所以咪 keep 翻所有嘢。你喺個年曆定係月曆啦嗰度睇啦，咁你每一個日子都係兩個字咁樣就齊輯輯好睇啲咯。閏12月24節氣啊，係啊，個24節氣啊，24。但係啱啱今年係冇年30晚嘅係咪啊？今年係年29，係啦，今年係冇年30晚，今年年29，對上一次好似係年有晚，唔知23年定乜嘢，跟住下一次又係幾年之後咯。係啊，連續5年冇年30晚，如果冇記錯嘅話。係啊，歷發狂想。咁但係如果冇年30晚嘅話，會唔會好大影響？冇得摘檳榔咯。咩啊？年30晚摘檳榔，摘檳榔，你係點唱嘅？你嗰個童謠啊？月光光照地堂咯，蝦仔你乖乖瞓落床，係呢首嚟㗎？係啊，跟住後邊仲有好多嘅，好長嘅，但係我唔記得。OK，呢個就係今集嘅主題係咪啊？就係摘檳榔，就係唱童謠，突然間 hijack 咗件事。係啦，咁新年以嚟咧，又發生咗好多事啦。咁我哋錄音呢幾日就發生啲好大嘅事。咁我哋撇除嗰個唔講住，唔好講啦嗰啲，唔好講，唔係好符合呢個我哋嘅比較輕鬆少少嘅主題。係啊，我哋比較輕鬆啲。咁我哋可以講其他嘢，可以講下啲政治嘢，因為咧
呢排我知呢樣嘢同可能好多聽眾冇直接關係啦，咁但係相信我哋陣間會講下，會講咗啲語言上面嘅嘢嘅，幾有趣嘅。就因為咧，我呢頭咧真係我呢頭，唔係講笑。啱啱最近就有場選舉啦，好近喎，你個醒喎，我個醒，我個隔離區啊，我隔離街啊，我隔離街添，隔離街係啊，隔離條街係啦。佢係咪一條 nice 街？個選區咩啊？乜嘢啊 ？nice 街係咪超街啊？佢咪超街？就最近有個補選啊，咁可能如果喺英國嘅聽眾就會知道咩事啦。咁但係其實我已經講咗係咩事啦，所以咪有補選咯，特別嘢講係啊。個補選有咩特別咧？係咯。咁佢嗰個補選去到臨尾嗰幾日咧，就爆咗一單同語言有關嘅一單爭議出嚟喎。小插曲啊，Samuel有冇留意啊？見到小插曲而家咯，越嚟越大啦，就嚟變大插曲啦，係咩？俾人小事化大啊！哦，係啊，你知唔知咩事啊？我見到有啲 post，我見到係一條片嚟嘅，本身就係綠黨嘅參選人啦。咁而家就係即係當選咗成為議員啦。咁當時佢係參選人嘅時候就係嘛？定係佢係贏咗之後係啊 post 噶？唔係未贏宣之前傳緊時啦。唔係啊，因為我見到有一條係另一嗰個我記咗另一條。OK 係有好多條㗎，因為有另一條係anyway 係係啦，咁係佢做緊候選人嘅時候，咁就出咗一條宣傳嘅影片，咁就係用烏爾都語去做宣傳，而唔係用英文嘅。咁佢就好似係同一個好似一個 Urdu 嘅團體啊合作嘅，即係喺嗰個 account 嗰度 post 出嚟嘅。咁就於是就有啲爭議咯，即係佢喺條片裏邊就講咗幾句 Urdu 啦，跟住字幕又係 Urdu 啦，咁就好似成條片都冇乜英文嘅。咁所以好似係冇英文嘅，係冇直頭冇英文。成條片唯一見到嘅羅馬字咧就係Ramadan Mubarak。哦，所以即係因為而家係齋戒月，咁所以就順便就慶祝埋，即係當係即係恭喜你而家。其實係點樣噶？即係係啊，恭喜你啊？定係即係應該恭喜嘅？恭喜你齋戒啊？定係我都唔知喎，其實開心啊？定係開心啊嘛係？Karim 係開心啊！齋戒月快樂，咁所以係齋戒月快樂係咯。咁就希望，但係唔係鍛鍊嚟嘅咩？點解快樂嘅？係咯，唔應該快樂嘅，好似係要有啲苦難。咁咪快樂地鍛鍊都唔得嘅咩？O K 嘅嘛，應該係。如果有人熟悉伊斯蘭文化，可以同我哋講下。係唔係好知詳情係點，但係係咯，咁嗰好笑噶，佢嗰條片最後嗰度咧係整個好長輩圖咁樣，好多顏色啦，之後有佢個候選人個樣耷咗6-7次咁樣啦，之後又即係成件事真係好長輩，唔係南亞長輩圖 aesthetic 呢個係南亞長輩圖，大家可以睇下。其實差唔多嘅，同我哋嘅長輩圖都係嗰類嘅，好鮮豔顏色啊，跟住之後。好多嘢嘅，係啊，好多事發生緊。係啊，本身我記得我以前睇過啲電視節目，有攞呢樣嘢講笑，都喺度講啲南亞文化咧，又係中意朝頭早 send 啲 good morning 咁樣咧，又係勁長輩早安，你知道嗎？應該勁過我哋，係啊，係我啱啱你講嗰條片咧，就係應該係綠黨佢旗下即係伊斯蘭嗰個分支咁就整，即係佢 IG 係 collab 咗個大 account 嘅，即係大家知道 IG 而家可以咩揀 collab 咧，之後就望落去好似係2個 account 都有 po 同一條片，幾個人咁樣可以唔知3個 account 都得噶嘛？而家可以聯成噶嘛？YouTube 都可以噶，聯成係啊，YouTube 都可以啊，我有玩呢個啊，不過 YouTube 麻煩好多。係啦，咁當然之後呢個又俾人煲大啦，係啦，咁同埋佢後來都有一條係用賓加利嘅，係即係呢個見到孟加拉話，基本上係同一條片。嗰條就好似係佢自己冇講賓加利，但係就有人即係配咗音落去咁樣。係啊，烏爾都語嗰條咧就係主要都係人哋母語，我估母語啦。咁人哋講烏爾都語之後，個候選人自己就講咗咩？自我介紹咁樣咯，就係咁多。咁呢個好多即係留意開政治嘅人，你一睇就即刻聯想起乜嘢咧？你哋係咪諗緊同一樣嘢啊？我唔知你諗緊乜嘢，我唔知你諗緊啲乜嘢喎。就係之前紐約選市長嗰陣時，阿 Zohra Mamdani
係啦，即係而家嘅紐約市長啦。係加拿大原來得我一個諗緊我咋係諗緊好耐啦，已經。因為我 connect 唔到，我諗緊香港係因為好耐之前㗎啦，好似已經，因為我突然間諗唔到。阿曼丹尼就都係幾個月啫。喺競選期嗰陣時，其實都出咗好多段片啦。佢出咗一段 Bengali 嘅，出咗一段敘利亞方言嘅阿拉伯文嘅。跟住仲要出咗幾段係西班牙文嘅，係啦。咁但係即係好多段西班牙嘅，因為直情係即係佢真係背晒稿，跟住喺度講咁樣嘅。係啊，即係雖然佢堅啲嘅，佢堅啲，好堅。魚撚嚟嘅，佢應該魚撚嚟，因為阿曼丹尼佢本身都係喺本身都係烏干達嚟噶嘛，係咯，本身佢家庭背景都係好多語言嘅。咁就可能佢 pick up 其他語言，即係學人哋發音啊，會容易啲咯。咁至於呢個英國呢個 Hannah Spencer，咁佢本身即係英國白人，所以可能難啲啦，冇咁叻啦。即係啦，即係嗱，撇除政治立場唔講，我覺得呢樣嘢好興奮嘅。作為語撚嚟講，見到佢喺度嘗試講唔同語言之後，之前曼丹尼仲要有一條片咧，係佢講西班牙文咧，之後講下炒車，佢條片係包括埋佢炒車，係即係好真實咯。係啊，即係大家學語言都係咁嘅感受。係啊，即係等佢變翻好似一個真人咯，即係一個會犯錯嘅一個人咯。即係唔係一個語神啊嘛，唔係一個喺接上面講任何語言都完美嘅一個。佢得 B2 嘅咋啲西班牙，即係比較貼地少少啦。佢就係啊，呢個就帶起個問題，即係已經講緊係兩個唔同嘅國家、唔同嘅文化啦。唔同嘅城市添啦，咁當然呢兩個城市都係有好多啲外來嘅人口啦。咁競選嘅時候用呢個少數民族嘅語言嚟到宣傳，就好多人喺度討論啦。即係唔係淨係向一堆人去到宣傳咧？唔係咁，的確係嘅。咁係㗎。By definition 係，咁但係你要係啊，by definition 宏觀嚟睇㗎嘛，即係佢幾多 percent 嘅宣傳係用英文啦，即係可能其實係99% 嘅宣傳係用英文，然之後佢可能得嗰幾條片係唔同嘅語言，即係講幾句咁樣，咁但係你所有嘅訪問啊，所有嘅其他大部分嘅宣傳都係用英文嘅時候，即係咁其實唔會影響好多嘢咯，就算佢係用咗唔同嘅語言，況且佢係用咗超過一個語言嘅時候，咁你好難話佢係 target 緊某一個族群咯。佢係 target 緊某一個族群㗎，即係佢係，但係佢 target 某幾個族群。但係佢唔係成件事係啦，即係佢係啦，佢係分開地想去令同某啲族群親近啲咯，或者咁講。係，即係佢每一條片佢 connect 唔同嘅人咯。即係有時你淨係用英文，你未必做到呢個。就算我可能聽得明，但係你講佢嗰個母語嗰個行為本身就係一種 connect 嘅行為嚟噶嘛，即係一種我明白你，我係同你好似嘅，大家其實係同一個群體裏邊嘅一個感覺咯。即係等於如果佢當初係用咗廣東話去做一個宣傳片嘅話，其實我相信大部分香港人都係會開心嘅咯，而唔會話你做乜嘢做乜嘢淨係針對我哋啊宣傳啊咁樣，淨係用廣東話，你做咩唔用英文啊？點解要講廣東話？做乜唔用英文啊？係咪覺得我哋唔識英文普通話？其實係，我都好奇，假如佢用廣東話嘅話，香港人會點反應咯？真係唔知。假如佢係喺曼城市中心選咧，可能佢係會講廣東話，或者係咩某幾個區咁樣。如果住喺曼城，會知邊幾個區嘅啦。其實我諗點都會係開心噶嘛，應該係咪啊？應該都開心嘅。咁當然會有人執佢啲發音啦。咁但係即係除此之外，應該都係開心嘅。就覺得香港人對白人嘅廣東話發音係非常之寬容嘅。係，即係肯講已經係好叻噶啦，已經好開心噶咯。但係可能對某啲其他族群咧就會好嚴咯，執得嗰啲發音。哦，係啊，呢個係常態嚟嘅。係，我諗你啱啱講到呢個就有啲似嗰句金句，即係成日俾人 call 嗰句咧，就係當你講一個人嘅母語嘅時候，你就去咗佢個心度啊嘛。如果你講一個佢識嘅語言，就淨係去佢個頭嗰度嘅。佢個腦會接收到，但係如果你講佢母語，佢個心會接收到。係啊，
我諗呢個就係佢個策略咯，即係雖然佢講英文嘅大部分啲外來人口都明啦，應該係咪？即係可能撇除某啲少數啦，咁但係多數都明。咁但係你講佢母語嘅時候，佢就覺得啊，你真係同我講緊嘢啦，即係你真係你係 care 緊我哋，即係你有諗過，其實你有諗過我想代表嘅人係咩人？係我哋係存在嘅，原來係俾人acknowledge 我哋原來係喺度嘅咯。係啊，你而家 frame 成件事，即係將心比己，假如係廣東話，即刻成個感覺唔同咗，覺得哇，好似真係幾正。係啊，我見有人去類比，就話即係反對呢樣嘢嘅人啦，就話啊，佢唔應該用非英文嘅語言去做宣傳，就好似如果你喺香港選議員，你用普通話去宣傳咁樣，即係佢覺得咁樣係一個適合嘅類比咯。咁唔知你哋又點樣睇呢樣嘢？我諗如果純粹語言角度睇咧，就同可能大家廣泛啲呢一個文化角度睇個感覺係可能會好唔同嘅，因為某啲人就覺得啊，本地人口受到外來人口嘅威脅啦，文化上面俾我哋俾人取代啊嗰啲啦，係呢個好常見嘅論調啦。咁呢個信唔信就見仁見智啦。咁但係如果純粹從呢個語言角度睇咧，其實我覺得係唔可以類比嘅。即係一開始講好似又係咁，但係諗一諗就話唔係喎。即係英文你少一個人講都唔少啫，係咪先？即係就算佢嗰度有幾 percent 人唔識講英文，完全唔識啦，你係咪真係威脅到英文先？係咪真係會令到權力成個嘅分佈有啲唔同？係啦，會唔會令到成個社區嘅語言會唔同咗先？會唔會大家都開始唔講英文，就係講嚟烏都語或者講孟加拉話咁樣先？因為譬如話，我都去好多唔同嘅地方，係我淨係講廣東話噶啦。係我去剪頭髮，咁我髮型師佢都話啊，佢英文有少少 struggle 咁樣，即係佢都驚緊要考 B2 啊。咁就譬如話佢其他嘅群體可能有啲老人家淨係識廣東話嘅，去啲 event 新年啊，譬如前排新年去行年宵咁，都好多人係英文麻麻地㗎。咁但係係咪真係會真係影響到個英文嘅喺社區裏邊嘅權力咧？又唔係真係會，即係大家對外都係講英文。要去思考究竟嗰一個語言係點樣帶嚟呢個社會嘅咯。即係用廣東話喺英國嘅例子就係有啲人移民自己帶咗自己嘅母語去，然之後佢去喺自己嘅屋企或者自己嘅群體去使用啦。通常就同普通話喺香港嗰個情況有啲唔同。香港係個政府有少少上而下咁樣推呢個普通話嘅政策。咁當然即係上面有中國政府，跟住去到香港政府有咁大權力嘅一啲機構去推呢個普通話，然之後佢有少少係即係嘗試去取代廣東話嘅呢個 intention 嘅時候，就你唔可以同一個即係一啲平民去帶自己嘅母語去移民去外國可以相比咯。即係我覺得啱啲嘅類比就係香港嘅，直頭係講翻咯，香港嘅烏爾都語，香港嘅烏爾都語就係 exactly 呢兩個語言。即係或者係譬如 Hindi 啊、泰文啊呢啲咁樣嘅語言喺香港嘅地位咯。即係我覺得你喺香港度，甚至乎係唔一定係要即係漢語以外啊，甚至乎你話客家話啊、閩南話啊、上海話，即係香港個地位，我覺得係差唔多㗎咯，係嘛？之前12月立法會選舉咧，咪都係有啲候選人用唔同嘅方言去競選咯。講咗幾句啦，即係唔係好多，但係佢都有講幾句，即係佢就係其實做緊同一樣嘢。你唔會話哦，你做乜用上海話嚟去宣傳？你搞到我哋廣東話滅亡啦咁樣，即係唔會噶嘛，即係有啲戇居噶嘛，咁樣諗。但係普通話就有呢個感覺啦。點解咧？咪就係因為嗰個權力嘅嗰個差別咯。即係佢上而下一嚟啦，佢係政治上權力，同埋其實根本上係文化上嗰個都係好唔平等咯，本身已經即係個權力上面都係咁多人講啊，佢喺世界上好多人用嚟做生意啊，做好多唔同嘢嘅語言，所以本身廣東話已經有一個傾向就去融入去普通話裏邊，係咪？即係成日話啊，人哋落嚟你就同佢講普通話啦，始終人哋係大啲嘅語言，即係本身個文化上已經係有個咁嘅弱勢呢個咁嘅唔平等嘅情況，咁所以
就唔可以直接做呢個類比咯。我覺得你嗰真係好正，都係嗰句，即係我邏輯上知道係一樣嘢，咁但係你一做呢一個類比，譬如話香港嘅上海話咁樣，即刻成個感覺就或者用另一個方式去諗，好簡單嘅就係、當你係英文嘅母語者，用翻啱啱英國個例子，你係假設你係一個英文嘅母語者，假設你係一個Urdu 嘅母語者，你淨係識講一個語言嘅啫。講英文嗰個咧係唔使學 Urdu 嘅，但係講 Urdu 嗰個係需要學英文。你喺香港一樣，你識普通話嗰個咧，你其實唔使點學廣東話。即係假設係嗰個你用翻同一個框架嚟去思考嘅時候，佢嗰個權力係即係暫時廣東話仲係有一定嘅權力啦。咁但係可能廣州咁樣，廣東其他地方，你識普通話係唔需要學廣東話嘅，但係你淨係識講廣東話，你就要學普通話啦。咁你就睇下嗰兩個語言，你要學邊一個咯？咁你要學嗰個咧，就係好明顯係權力大啲個語言。咁所以英國嗰個 case 同香港用普通話宣傳呢個 case 係，我覺得係相反咯，直頭係。咁大家點樣諗咧？咁多啲去留言同我哋討論下啦，因為都知道呢樣嘢係可以，即係凡親關乎自己語言存亡呢啲咁嘅嘢咧，即係大家就會非常之關心啊！即係好多唔同嘅諗法啊，咁。去到外國又可能會代入唔同嘅角色啦，咁之後有唔同感覺啦，咁所以咧大家都多啲喺留言同我哋傾下啦，咁我哋可以或者加入我哋嘅 Patreon 咧，就可以嚟我哋 Discord 同我哋一齊討論呢樣嘢啦。我哋 Discord 都好多人喺度傾唔同嘅話題啊，即係集咧就開一個 thread 出嚟，就喺度講話呢一樣嘢點睇咧，咁樣咁就好歡迎大家嚟到一齊加入，做一個深入嘅交流。同埋，如果你學緊廣東話嘅話咧，我哋 Patreon 都有一個逐字稿嘅，咁可以就一路聽住我哋嘅節目，就一路睇住個逐字稿去學多啲廣東話啦。順便咧，仲可以 download 埋呢個粵拼字體，download 我哋嘅逐字稿啦，然之後將佢轉做粵拼字體啦，咁就可以睇到。你明唔明啊？我陣間 transition 啊。我知啊，我知啊。咁咧，你就可以睇到係啦，即係好準確嘅粵拼。咁就可以好完美咁樣使用我哋咁多樣產品啦，係咪產品啊？唔係啦，即係我哋提供嘅。我哋嘅，你講乜嘢？I mean 我哋個逐字稿啊！I mean 我哋個逐字稿，跟住你幾樣嘢合埋一齊，咁就可以令到你嘅廣東話學習合體。係啊，你令到你嘅廣東話學習咧就非常之嗰啲叫有加成啊！哦，係咪我哋之前第52集阿 John 上嚟講嗰個字體啊？係啊，好勁噶嘛！你快啲去買啊！佢好似係咪 rebrand 咗啦？同埋嗰集嘅逐字稿係有呢個字體噶嘛？呢個係單次性，好似單次性係有呢個粵語字體嘅。係啦，想要多啲就自己買個字體。但係如果你想每集都有，就要自己買。係啦，講開呢一個粵拼咧，有好多人成日呢個時候仲拗緊嘅，即係點解佢要揀用粵拼？點解佢唔揀用咩耶魯咯嗰啲咧？通常最大嗰兩個都係粵拼同耶魯嘅啫嘛，因為比較知耐少少啦，或者以前嗰啲粵語嘅或者廣東話嘅教材啊，佢哋會用耶魯比較多啲噶嘛。咁耶魯拼音唔同嘅地方咧，其實都有幾多唔同嘅。第一啦，係啊，第一佢咧嗰個聲調咧，佢係標喺啲vowel上高嘅，即係vowel啲元音上高嘅，即係佢係會用一啲撇撇啊、點點啊嚟點啲，係啦，嚟點啲拼上去嘅。咁但係陰陽佢點分咧？佢就係擺一個 H 喺後邊嘅。係啊，即係4、5、6調。即係時市事就係有個 H 嘅，詩市事就係冇 H 嘅，係啦，即係事係 SI，但係事係 SIH 咯，係啊，係啦，係啊。咁同埋有啲人咧覺得耶魯對於英文人比較直觀嘅原因就係咧，佢ch 咧係用 CH 嚟標，z 係用 J 嚟標。同埋 E 係用 Y 嚟標嘅，係啦。咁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就粵拼係啫係 Z 同 C 啦，咁同埋 E 係 J 嘅，咁會比較似啲
都唔係似 IPA 嘅，即係唔似我國際音標係得個 J 詞啫。咁但係佢就冇咁直觀咯。如果你個母語係英文嘅話，係咯，即係呢個係最常拗嘅位咯。即係啲人中意耶魯就所謂似英文啦，因為佢某程度上係 base on 我哋啲街名人名嘅串法噶嘛。即係似啲，就係多咗啲 H 咯，就係譬如常就係 SEUHNG 咁啊，常係啦，即係個 H 由前邊去咗後邊，係即係唔係雙啊，係攝咗喺後面，好奇怪 HNG， 不過係啦。咁但係而家咧就越嚟越多轉晒做粵拼咁樣咧，咁就甚至喺而家啲鋪頭啊，有時有啲招牌啊，嗰啲名上高都會見到粵拼嘅，係啊，喂，你可以同我講下，因為我都 OK 耐冇去香港嘅，而家係咪越嚟越多噶都？隔唔時會有咯，即係你唔會成街都見到嘅，但係有啲即係係啦，佢裝修得比較特別啲啊，或者可能佢加啲噱頭啊，跟住佢就會喺嗰個名上高就標個粵拼咁樣咯。有時係啲宣傳，即係可能海報啊，或者啲廣告咧，有啲奇怪字，佢都會加個細細個粵拼咁樣噶，好得意嘅。哦，都會噶，都間唔時咯。因為我諗起咧，我細個嘅時候咧，去吉野家咁，去教你點樣讀當啦。係。之後佢會喺度講咩介乎咩同埋東之間嘅發音。係。即係佢喺度嘗試，又唔係切音，佢係俾兩個漢字你，之後就話啊呢兩個字中間咁樣左右嘅音啦。其實佢係想講，其實當有個鼻音咁啦，即係當咁。但係其實如果用廣東話化發音，其實當年佢可以就咁寫 DON 1嘅。而家可能如果佢再做呢一個宣傳嘅，可能佢就會用粵拼噶咯。係啦，因為可能以前啲人真係佢哋少啲習慣用羅馬字母去拼廣東話，即係啲人會用，除咗街名之外，可能除咗街名之外咯，咁但係街名嗰個我哋可能同人名港女拼音嗰個港府嘅拼音啦，咁但係可能我哋之前有港女拼音都有嘅，咩夾錢係 GARP 嘛 ，garb 咁樣嘛，係啊，哦好多 R 嗰啲 R 咁樣嘛，你做咩 R？個 R 係唔發音嘅，唔想 R， 唔想 SERNG 咁樣。我諗都有嘅，即係而家啲人可能texting 都仲係用好多港女拼音嘅，即係仲有咧 at least 就少啲人會用乜撚嘢，就少啲人會用粵拼嚟到即係真係 text 人咯。咁但係可能啲 branding 嘅嘢已經漸漸 shift 咗去用粵拼作為一個即係代表香港人身份嘅一種文體啦。望落去正式啲，即係好似好型咁樣啊嘛，即係有個數字。我又睇唔明個數字代表咩意思，即係好似字典度抽出嚟咁樣，哇，好似好型啊！係啊，就算譬如我喺英國都開始見得多，有時都有啲鋪頭可能會用粵拼嚟到諗啦，或者譬如話我早兩個禮拜去年宵嘅時候，咁有個攤檔啦，咁佢就有啲牌上面寫啲 meme 句咁樣，咁就俾你舉起嚟影相啦，即係譬如話壞過海婷咁樣。Close 係啦，咁佢全部上面都係有個粵拼嘅，係咁我就好中意咧，就走去睇人哋呢啲粵拼，睇下有冇錯。唉，你真係成日都錯嘅，因為咩嗱，首先咧我會加許佢用粵拼嘅，咁但係我覺得幾好笑嘅就係多數都係會有一個錯嘅。咁的確俾我揾到呢個靚女，佢用咗 NUI 啦。咁但係其他90%幾都啱，所以加佢。OK， 係啊。仲有好似有個牌咧係有係咪賭神定咩啦喺度啦，即係畫出嚟嘅。咁佢又寫咗恭喜發財馬到功成，咁下面有粵拼嘅，又係爭少少啊個財字寫咗 CHOI 啊，不過都係加佢係啦，好差唔多。呢個係幾多成啱啊？爭啲啲啦，都應該有90%噶啦。我發覺因為咧，大家攞出嚟用嘅所謂粵拼啦，係有時會改咗少少嘅。
即係我唔知佢哋係唔覺意啊，定係可能專登會令到大家可能如果本身唔識粵拼嘅會容易啲讀定係點樣啦。呢個有少少 background 要講嘅，可能如果大家唔知道粵拼係點樣運作嘅話咧，粵拼同其他廣東話嘅拼音方案有啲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佢唔係真係好似英文咁樣拼出嚟啦。例如話可能即係你嗰個嗰個音就係J 嚟嘅，而佢唔係寫 Y 嘅。咁有啲人咧，佢俾你好似，所以粵拼就係 J 字頭啦。係啦，就係 JYUTPING 啦，唔係 YUTPING 啦。咁同埋佢嗰個詞咧，好似啱講咁樣，恭喜發財個財咧，佢唔係拼 CHOI，佢係拼 COI 嘅。咁但係有啲人就會覺得，如果冇見過佢哋就會話蓋咯，呢個唔係蓋咯。係好似英文咁樣。係啦。好似英文咁樣咪 call 咯咁樣，咁所以有啲人就會加咗 H 落去咁樣啦。咁但係即係呢個唔係本身粵拼嘅方案入邊啱嘅拼法。即係你覺得佢係可能揾完查完字典啦，寫咗個粵拼出嚟，覺得哇呢個冇人識睇噶啦，跟住就自己轉咗佢。係啦，定係佢喺第二度抄翻嚟嘅？會唔會係另一個拼音方案嚟嘅咧？其實係哇。因為佢有好多好似嘅，呢個我真係唔知。即係咩曼德拉效應？係我哋可以講下好多唔同嘅粵語拼音方案，因為唔係淨係得所謂粵拼一種啦。咁我哋成日講嘅粵拼咧，其實係93年先至發明嘅，咁就係由香港語言學學會制定嘅，或者我哋叫 LSHK 粵拼。咁啊，通常你講粵拼呢兩個字就係指呢一種 specifically 呢一種嘅粵拼咯，就唔係其他嘅粵語嘅拼音咯，係。有少少撈亂嘅，係佢因為佢偷咗粵拼，佢又唔係，即係佢立咗粵拼呢個字呢個詞語嚟做佢個拼音嘅名咯。但係通常其他拼音就會有個名㗎嘛，真係，譬如耶魯方案，咩劉石祥科拼音或者廣州式拼音咁樣，即係佢有個特別嘅名嘅。佢就唔係，佢就咁叫自己做粵拼。係，即係其實佢一個好聰明嘅 marketing 嘅，唔係咦卡路有啲陰招，你明唔明啊？即係佢全名係香港語言學學會咩粵語拼音，但係佢簡稱粵拼啊嘛，佢唔係港拼啊或者其他，佢係好聰明咁樣揀咗呢一個學會拼音咁樣，就係粵拼。好聰明咁揀咗呢一個嚟做簡稱，咁佢就可以名正言順話我咪粵拼咯，粵拼就係我。可能啲人 search romanization 都係揾到粵拼先咁樣。係啊，即係佢呢個係一個未有 SEO 之前已經 SEO 咗嘅名嚟嘅。93年，勁啊，勁，係咪先？係 SEO 咗，係啊，我諗係啦，而家多數都已經係 shift 咗過去嘅，因為都 kind of 變咗個標準。呢個標準呢樣嘢都係點講啊 ？self-sustaining， 即係你一變咗標準，你就會越嚟越標準。係有少少滾雪球咯，係嘛？係啦，即係因為啲人用標準嘅原因就係因為佢標準啊嘛，即係一個自我循環嚟嘅。你越嚟越多人用嚟做一個標準，就越嚟越多人會用，係啦。咁我覺得好事嚟嘅，即係大家簡化啲啊，唔使唔同嘅對照方式啊。即係我諗啱啱你話，因為佢係對英文母語者嚟講冇咁直觀啦，係啊，咁所以可能。仲係某啲即係主要係英語人面向嘅教材啊，或者可能啲我唔知啊啲社交媒體嘅 page 啊，就會中意用耶魯多啲嘅。咁但係除此之外，都已經有一個更大嘅意義啦。我記得我嗰陣時開始學粵拼嘅時候咧，都覺得好 make sense，係因為咩咧？可能我唔知有冇講過，就我細個嘅時候咧，有一本我媽俾我嘅字典，係好耐之前嘅字典嚟嘅。咁佢用嗰個拼音咧，係好似抌咗噶啦。我之前問阿媽，佢話抌咗啦。我話頂，哎呀，好懷念啊！嗰本嘢我睇咗好多年嘅，即係當係小說咁刨嘅。你將字典當係小說咁刨？乜嘢啊？當小說咁刨啲字典？即係我喺度追緊第一頁開始睇啊嘛。我追到幾多位啊？我今日要睇晒詩咁樣，跟住先至落啲咁樣。好傷心，我永遠記得首字係197頁嘅，玉字係444。anyway， 咁我嗰本，因為佢喺粵拼之前啊，咁佢用嗰個係我唔知叫咩系統，你可能可以同我講翻。我諗你哋可能會識啊，就係一個
好似粵拼嘅系統嚟嘅，都係有個 J 做音啦。係啊。咁但係 instead of AA 同埋 A 咧，佢 R 音佢就係用 A 啦，之後音佢就係用個反轉嘅 A， 即係成件事比較 IPA 少少嘅。哦，知啊。咁同埋佢有個 IPA 嘅嘅 instead of NG， 你知唔知嗰個係咩系統？因為成件事係好 IPA 噶嘛，粵拼本身都好 IPA 嘅，係啊，係，但係佢係會直情會有 IPA 嗰啲符號出咗嚟噶嘛，即係會有調轉 A 啊，會有個咩開口 O 啊，即係調轉 C 啊，係啊，佢係咪用咩 TS 啊嗰啲嘅？TS 啊 ，DZ 啊，因為我如果係中學嗰陣時嘅中文課本係用呢個拼音嘅，係啦，我都係呢個拼音係有名嘅，寬式音標係啦，寬式音標，係我嘅中文書都係啟思嘅中文書係用呢個啟思啊，因為佢根本上就係國際音標嘅一個 subset 嚟嘅，所以係啦，就叫做寬式。係啊，譬如個音咧，佢係 OE 合埋一齊。係好似係呢個唔咁就係肯定咧，咁就應該係字典係比較常見嘅一個。因為佢寬式嘅原因係啲乜嘢咧？因為如果你可能真係比較嚴咁樣去寫粵語嘅或者廣東話啦，你啫同車唔係應該寫 DS、D2Z 同埋 TS 噶嘛？係應該寫 TS 同埋 TSH 噶嘛？即係有個細細地嘅 H 掛咗喺側邊咁樣噶嘛？因為我哋其實唔係真係有個 Z 音嘅，係啊，即係我哋唔係咁樣講嘢噶嘛？即係咧，即係係啦，即係我哋咁樣講嘢嘅話咧，就有個廣東話少少嘅鬼佬口音啦，係啦，有個鬼佬嘅口音。幾容易即刻 switch 到喎，係，即係同埋即係呢個其實我係跟三秒學嘅，真心即係所謂寬式同埋咩啊嚴式，OK 嚴式嘅分別就係寬式，你係將個國際音標 fit 落去你嗰個語言本身嘅音系度啊嘛，即係廣東話人其實我講財同財係冇所謂嘅。即係上次靈芝講過呢個樂音化啦，係啦，可以睇翻我哋上一集啦，或者睇翻佢哋條片啦。咁佢個音標就唔會分開呢兩個發音咯，係啊，係，即係通常都係唔會去分一啲同一個音位嘅唔同音，即係我哋講緊，如果佢兩個音變咗，唔會影響個意思嘅。譬如我講財係唔影響意思，咁我就唔需要分啦。就算佢聽落去有少少唔同，我用同一個符號去表示就可以咯。係啦，即係我講清楚同埋清楚都係一樣嘅。係啦，唔會影響意思。但係如果你變咗精咗咁樣，咁就唔可以啦。咁因為精同埋清係兩個唔同嘅音位啦，就食得啦。咁就唔可以用同一個符號，咁就大鑊啦。咁所以佢基本上做緊嘅嘢就係用國際音標，但係將佢孭翻落去廣東話嘅音系入邊，即係簡化咗咯。佢唔需要分一啲佢唔需要分嘅嘢咯，就係佢唔分啲唔需要分嘅嘢咯，就係即係佢需要分佢需要分嘅嘢，就唔需要分佢唔需要分嘅嘢。係啊，係冇錯啊，係啊，非常之。呢個係咪咩黃石玲定係第二個嚟㗎？因為黃石玲係有兩個嘅，係啊。可唔可以介紹下呢條友嘅豐功偉績，仲有咩拼音咧？因為黃石玲係一個以前嘅語言學家啦，咁佢就寫咗本書叫做《粵音韻會》嘅，係啦。咁但係喺《粵音韻會》入邊咧，其實佢就會用咗兩種嘅粵廣東話嘅拼音方案啦。佢主要用嘅係個寬式國際音標嘅，咁但係佢另外喺個附錄入邊咧都整咗一個羅馬拼音，咁就係唔用嗰啲 IPA 嘅符號嘅，係啦，咁就都會再似多啲啲，又唔似啦，其實就會似少少，我哋比較直觀你會覺得係咁樣嘅串法咯，即係佢個 y 係串翻 y 啊，佢個係串咗做 eu 啊，或者 r 同 啊，咁佢就係寫 aa 同埋 a 咁樣咯。咁咪即係好似粵拼咁？
好似粵拼咁，但係佢個係同 U 係唔同嘅，即係佢個咧就係 U，佢個 U 咧就係 UE，咁就近翻香港政府本身嘅拼音咯。係啦，都好近喎，咁樣都係溝埋係啊，嚟用，感覺上就似係都有幾樣嘢溝埋咯。即係大部分嘅比較主流嘅粵語拼音系統都係大同小異，即係有時係大部分一樣，但係可能個 J 就變咗 Z，或者唔知個 OE 就變咗另一樣嘢咁樣。通常有啲好細嘅分別咯。因為通常你嚟話 R、E、I、O、U 咁呢啲，你唔會用第二啲串法噶嘛。咁通常即係 per 啊、the 啊、g 啊，你都唔會用啲第二啲串法噶嘛。咁但係就係有一啲地方就係佢本身你 A 到 Z，你唔可以就咁好直觀咁樣有一個串法俾佢，咁就會有唔同咯。即係例如佢個 Y 啊，應該係 J 定 Y 咧，即係同車應該係 ZC 啊，而 D、Z 啊、TS 啊、CH 啊，定係點樣 J 係啦，或者 J 啊，定係咁呢啲地方就某啲位會有得拗。係啊，係通常係嗰啲比較爭議性啲嘅位就係唔同嘅拼音有唔同嘅 combination 咯，即係可能 A 咧就係做X 同 Y， 跟住咧 B 拼音咧就係做 X 唔做 Y 嘅，咁但係 C 咧就淨係做 Y 唔做 X 嘅咁樣，咁樣嘅咁就有無限個組合啦。咁所以可能而家啲即係可以話係 amateur 嘅粵拼都係呢啲位會唔同咗，即係佢覺得我睇唔明嗰個 J 我就改呢個啦，或者我改呢個啦，我改呢個啦，都係呢啲特別嘅位會改。嗱，啱啱你哋講到啲唔同嘅拼音方案都係大同小異啦。咁今日其實我哋最想講嘅係咩咧？就係幾時會有大異咧？就滅親係嘛？唔係諗然啊會諗然好過滅親。係啊，呢啲都係睇落去會幾有趣。可能大家睇得多都係睇譬如話粵拼啦、耶魯啦，或者香港政府拼音啦，或者我哋啲人名嘅拼音又唔知有冇唔同啦，或者啲爭少少就係粵拼嘅拼音啦。咁但係可能冇見過一啲爭好遠嘅拼音，所以我哋可以大家做一個巡禮，係咪睇下啲有趣嘅拼音方案可以玩下？咁我哋第一個講嘅咧就係呢個叫做廣州話拼音方案啦。其實你聽落啲名咧係好容易撈亂嘅，咩有粵拼啊，跟住有咩廣州話拼音啊，跟住又咩係咯，有廣東話，大家都想做正宗啊嘛，拼音啊，咁樣啦，咁就。咁但係呢個係真係常用嘅名嚟嘅，或者有啲人會講係廣東拼音啦。咁因為呢個主要係喺廣東省入邊用比較多少少。咁因為佢本身都係廣東省嘅教育部門咧，喺1960年公布嘅，然後之後有改良版嘅。咁佢我哋之前講話大同小異嘛，咁但係呢度咧就真係有啲唔同咗啦。咁唔同咗個位喺邊度咧？例如啦，即係瓜跨。佢哋會寫做 GU 同埋 KU 嘅，即係因為同其他地方咧，佢哋會寫 GW 同埋 KW 噶嘛，咁就有少少似。其實我覺得佢嗰個邏輯係有少少似咧，真係普通話嗰個拼音啊，佢會想將我都覺得係貼近去普通話即係佢想拼音，係近普通話拼音多啲咯。係啊。跟住咧，佢有一個好奇怪嘅地方咧，就佢係睇得出佢勁想貼近普通話拼音咧，就係咧 the 咧，佢係有2 set 嘅字嘅，即係如果 the 咧係跟咧呢個咩 R O U 就寫 Z E C 同埋 S， 如果佢係跟 E 同 U 嘅話咧。佢就係寫 J、Q 同 X， 咁即係同普通話一樣啫嘛。唔係跟我哋個樂音法，即係唔係話咩？唔係就係純粹係唔係。總之 R、E 同 U 前面就係 J、Q、X 咯。因為普通話係咁啊。即係譬如支持就係 J I Q I 嘅，唔係係啊 J I Q I 係啊，支持啊嘛，支持 J I Q 我一開始以為係逢親 JQX 就係用 JQX， 但係唔係喎，冇噶，佢係完全一樣噶。左右個左就係用翻 Z 嘅，Z 係啦。OK， 但係住就係淨係即係所有嘢除咗 EU 之外，都係用 Z。
阻住就係 ZOJU 點點，係啦，係啦，係啦。定係佢可以唔寫個點點啊？因為佢有個 J 啦嘛，已經哦，係喎，即係普通話嘅話就唔使點點。係嘛？同埋我都唔知。講起點點呢樣嘢咧，就係呢個拼音方案咧都有好多一啲附加嘅符號位上高啦。因為大家如果可能知道耶魯嘅拼音嘅話咧，佢就會知道即係耶魯佢上高附加一啲打橫啊、啲撇撇啊，全部都係標呢個聲調噶嘛。咁但係咧喺呢個廣州話拼音方案入邊咧，佢係有3種唔同嘅 E 嘅。佢係有一個普通嘅 E 啦，跟住有一個 E 一撇啦，同埋有一個 E 有一頂帽咁樣嘅。咁依次係啦，咁依次咧就係，但係又唔係聲調啊。OK，係啦，唔係聲調嚟噶，唔係聲調嚟噶。因為點解咧？即係 I O U 入邊嗰個咧，佢咧係因為覺得佢好似普通話入邊嗰個所以佢係寫 E 嘅。所以 I 就係 E I 係啦，係哦，都係因為普通話個即係 E 呢個字母係嚟噶嘛，係嘛？即係佢嗰個係啦，即係佢個咯，係啦。咁所以佢就會對應翻就係就係就係咁樣啦 ，E 啦，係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廣東話入邊有 A 噶嘛，係咁 A 咧就會變咗做 E 一撇啦，因為 E 已經用咗啦嘛。哦，即係佢純粹用另一個符號就好似法文咁喎。好似法文，但係法文有一撇係 E 嚟噶嘛，唔係 A 嚟噶嘛。唔係，即係邊個用途都一樣，就係佢就咁一個 E 就係咁樣，類似咁樣嘅音，然之後佢加撇就變咗另一個音，即係有啲少少相似咯。喂，點解唔用法文個 AI 啊？咁咪仲複雜，大佬。係講笑啫，係。咁所以 A 咧就係 E 一撇 I 啦，咁所以 I 同 A 嘅分別就係得嗰一撇嘅啫。嗱，未完嘅，跟住廣東話入邊仲有噶嘛，即係香啊，香港個啊，係有呢個聲噶嘛，所以佢要點樣寫咧？嗱，大家諗下，即係粵拼係呢個字，呢個音係拼呢個OE 嘛，跟住耶魯係拼 EU 噶嘛，咁但係佢唔係啦，跟住佢就唔知點解要堅持咧呢個音係要用一個字母嚟寫啦，咁。嗱，你可以用 O 噶嘛？你用 O 就係撇啲嘢唔緊要啦，因為 O 冇其他 O 兩點，你 U 兩點，個 U 都係 U 兩點啦。係啊，跟住你可以用 O 兩點啦，咁但係唔係，佢用 E，跟住佢用 E 整一頂帽喺上高啊。吓，OK，即係佢係都要，佢覺得，因為佢覺得個音好似啊嘛，都係嗰個咧就係嘅一個變體。咁所以佢就係喺個度加啲嘢上面咯。咁所以而家變咗有3種 E 啦，一個係啦，一個係 A 啦，一個係咯。咁但係問題就係咧，佢永遠嗰個撇咧，一係就冇撇啦，一係就一細撇啦，一係就一個好頂細嘅帽咁樣啦。跟住你遠睇咧，完全係會撈亂咁樣咧，嗰種感覺咧係好 heavy，乜都係用 E 咁樣。但係咧，好似仲未講到最睇落最辛苦嗰個位就係啲入聲，佢啲入聲係佢啲入聲，佢唔係用 PTK 噶嘛，佢用 BDG。啱啱講到多數都係大同小異，都係用 PTK 啊嘛，大家都係佢係都要佢要標奇立異，佢用 BDG 咯。係啊，我其實我有少少明佢嗰個道理嘅，因為 BDG 就係唔送氣嘅音啊嘛，巴打加，咁佢喺最尾佢冇送氣啊嘛，咁咪 BDG 咯。佢 PTK 係 per 佢 AP 咁，你咪話 up， 咁唔係 up 係嘛，係 up。即係你唔會講話食飯咁樣噶嘛，但係亦都唔係 up，即係都唔係 up，咁但係 up 起碼近啲咯。我明佢個邏輯嘅，其實又好似又啱，你咁解法。跟住佢下低有個拼寫舉例啦，就係春曉嚟嘅。跟住佢第一句咧就係咩？春眠不覺曉嘛。
跟住佢就春跟住佢整出嚟就會變咗咩 CE 冇 N MIN BED GOG HIU 咁樣。哦，又唔係話真係好唔同嘅，佢係但係你會5個字有3個字唔同咯。乜嘢係 bad 啊？ BED 係筆，係筆啊，對唔住，不係。但係我覺得如果你用一個唔識廣東話嘅角度去睇咧，你淨係識漢語拼音、普通話拼音咧，你讀出嚟係都近近地嘅，真心。試下先，當漢語拼音讀係點啊？當嗱，我唔識睇聲調啦，當咁就係個 C 點讀啊？好似都係車漢語拼音咯，車咯，車係車面面 but個又好似真係喎，好似又真係 OK 喎，即係處係喎，處問係鳥，係真係喎，你當漢語拼音讀出嚟係讀到喎。夜來風雨聲，聲就有啲花落 G 就會有啲唔知咩口音啦 G 可能知多少。咁講完呢個廣州拼音咧，咁就講一個咧，其實我係細個嘅時候用過一排嘅一個拼音嚟嘅。我有聽講過，係我有一個嗰啲咩反叛期啊，就走咗去用呢個奇怪拼音。咁佢個拼音咧就叫做其實佢個拼音個名叫拼音啦。咁但係佢串法係點咧？佢就係 PENKYAMP 嘅。咁你見到有 NK 有 MP 係咩嚟嘅咧？咁佢就係佢呢一個拼音嘅大部分其實係同粵拼差唔多嘅，但係佢有個好主要嘅分別就係咩咧？就係佢嗰個長短嘅韻母咧，就唔係用個字母自己分嘅，即係譬如佢 A 同 R 咧，佢唔係用 A 同 AA 嚟分嘅，佢點分咧？佢就係用個韻尾嚟分嘅。咁呢個道理有啲似咩咧？就係有啲似英文，其實佢有啲似譬如德文嗰啲，係啊，德文啊、英文啊呢啲咁樣嘅例子，即係譬如我講GOD 同 GOT 咁樣。咁可能有啲口音係其實個 D 都係變咗做 T 嘅，咁但係點分咧？就係用嗰個用嗰個元音嘅長度啊嘛，即係譬如講 GOT got 同 God，咁個尾其實都係 t 嚟噶嘛，但係我就用咗呢個長音去分辨咗呢兩個字咯 ，God got，咁同一個道理擺入去呢個奇怪嘅粵語拼音度就係點咧？就係譬如我想講 up 呢個音啦，粵拼就係 AAP 啦。咁然之後 up 粵拼就係 AP 啦，咁呢個 pink yamp 係點樣串嘅咧？佢就係長嗰個就串 AB， 短嗰個咧就串 AP 咯。哦，即係佢哋用咗呢一套 system 去將所有所有韻尾，佢有一個長嘅 version， 有個短嘅 version。咁譬如 I 咧就係 AI 啦，但係 A 咧就係 AY 咯，即係佢用 Y 嚟代表短嘅意思。咁 W 就係短 ，U 就係長，咁所以 RO 咧就係 AU 同埋 AW， 咁如此類推啦。拼音呢個名咧就有兩個短嘅韻母嘛，咁啱啊，ing 同咁啱啦。咁長嗰個咧，嗰個係普通嘅 NG 啦，即係譬如平就係 ENG 啦，但係拼咧 ing 咧就係 ENK 啦。咁然之後啱就係 AM， 咧就係 AMP 啦。咁所以咧拼音雖然佢冇個 K 同 P 音喺裏邊。係啦，佢冇嘅，但係佢就係純粹個 MP 就係話俾你聽，佢前面嗰個韻幅係短嘅咯，佢唔係啱，佢係佢唔係 N， 佢係 ing， 即係 consumption 入邊嗰個 MP 啫嘛。consumption 冇 P 音噶。assumption 嘅是但啦，呢個讀唔讀都聽得明。係咯，即係佢即係奇怪嘅方法其實就係咁樣咯，所以佢係有 BDG 同有 PTK 尾嘅入聲嘅，只不過佢一個攞嚟寫長音，一個攞嚟寫短音咁解咯。哦，就集國家之大成咁樣，即係啱啱話廣州話拼音有呢個 BDG 拼音表示我都要，兩個都要。係啊，佢純粹係成個哲學有少少唔同咯，佢標長元音嘅長短元音嘅方法，佢唔係用個韻幅自己，係用個韻尾嚟標咯。同埋我都留意到佢個英音佢係用 E 嚟到標，
即係係啊係啊 A 咯，即係佢當 ing 係 A 嘅短版。係啊，即係你少少睇到佢點樣分析唔同嘅長短音嗰個組合係點樣。即係譬如 on 嘅話咧，佢係用 O 嘅，佢唔係用 U 嘅。on 係 ONK，on 就係 ONG。啊，其實係比較 phonetic 喎。係啊，你見到 A 咧 A 個元音咧，其實都係用 A 都係用 EY 嘅，佢唔係用 EI 嘅，因為佢係用咗嗰個 ing 嗰個 vowel， 佢唔係用 n 嗰個 vowel， 佢唔係 A， 佢係 A 啊嘛，咁所以佢係用 EY 嚟拼嘅。哦，即係佢分埋係啦，係啊，因為 A 係長過 A 啊嘛，即係如果佢係串 EI 嘅話，咁就因為 I 就會暗示咗 E， 即係 A 係一個長元音 ，which is 就同這嗰個 A 音係一樣嘅。係，而喺 A 呢個音裏邊，佢的確唔係長咯，即係佢唔係 A，佢係 A，佢係真係一個短嘅音嚟，同埋佢係同 ing 啊 ik 啊係同一個元音嚟嘅，佢所需用翻同一個邏輯咯。OK， 我都要攞一攞 O 先都一樣 get 到咯，所以 O 係係啊 OW 而唔係 OU 啦，係啦。哦，因為 O 都唔係 O 音嚟嘅 ，O 係一個 O。O 係 O 啦，唔係 O 啊嘛，你唔係你做乜嘢啊？你係你 O 做乜嘢啊？你做乜嘢啊？你做乜嘢？今日幾點鐘啊？你今日幾點鐘？幾點鐘？即係佢係好巧妙地用嗰個尾可以有兩種傳法，然後將佢可以標到嘅元音 double 咗啦。係啊，佢、哦、所有嘅韻味都有兩款嘅時候，係啊。但係呢個唯一一個有問題嘅地方咧，就係佢唔可以分到冇韻味嘅 R 同 咯，即係好啦同好啦，佢係一樣係用一個 A 嚟表示嘅。即係假設咗冇可能短嘅元音係冇韻味咯。啊，同埋咧，我哋講漏咗啊，佢啲聲調啊。哦，呢個係，我覺得反而唔係好得意喎呢方面。比起佢成個，但係望落去好似啲嗰個嗰啲咩 glitch 字體咁樣咧，即係亂碼，望落好亂碼 feel 就係因為佢啲佢啲聲調咧，佢揀用唔同嘅符號嚟標啦，即係1、2、3、4、5、6，好快講嘅啫。即係一就係點點啦，二就係一個蛇仔，三就係帽仔，四就係冇嘢嘅，五就係向上撇，六就係向下撇。我就係覺得嗰啲點點啊、蛇仔、帽仔，即係你有冇想象下個個字上面都有個咁嘅符號咧？感覺越南文好似越南文咁，或者好似亂碼咁咧。係再加埋啲 NK 啊、pyramid 嗰啲咧，係佢望落去好得意嘅，唔係好似你平時見到嘅粵語拼音咯。係，但係細心睇，原來係廣東話嚟嘅。係，但係我最想問嘅就係年輕嘅三苗到底中意佢乜嘢咧？可能雖然都仲係好年輕，係啦，特別咯，都係反叛期嘛，寫啲特別嘅嘢，粵拼唔知咩嚟嘅。 Too mainstream，即係人哋反叛期就走去食煙啊、飲酒啊，你反叛期就係用拼音，用拼音係啊，真呢個三苗 law 啊嚟嘅，呢條係 short 嚟啊嘛。好，我哋最後講埋呢一個粵語羅馬字咧，其實我真係完全唔識啊，所以咧你哋同我介紹下，即係你哋講到成件事好標奇立異嗱，我就完全冇任何概念，所以你快啲嚟 surprise me。嗱，我哋3個 level 啊嘛，即係一開始就廣州拼音就正正常常嘅都算係，之後咧就奇怪啦，呢個 pink 音唔知點讀嚟噶都，咁就有少少奇怪啦。最後咧最癲嘅大癲，即係有小癲、中癲、大癲。咁大癲嗰個方案係就係我哋所講嘅粵語羅馬字啊。嗱，我特登冇撳去維基，所以我真係好期待你同我解釋。你解釋下啊，印尼解釋下。嗱，我哋要講粵語羅馬字之前咧，我哋首先要講下佢個阿媽啊，或者咁講啦。佢阿媽，佢阿媽講人老母係啦，佢阿媽公堂之上不准提老母，不准提老母係。咁佢阿媽咧就係一樣嘢咧，叫做國語羅馬字啊。國語羅馬字可能大家
開始會熟悉多少少啦。啊，咁啊，我哋俾多個人名啦。即係你話廣東話係國語嘅方言。佢好似冇講。哦，唔係，係粵語羅馬字嘅阿媽啫。係羅馬字係個阿媽啫，唔係講緊國語係粵語個阿媽。係雖然呢個我諗都係會有人講嘅，但係算啦，係啦。咁俾多個名大家啦，就係趙元任。係咪同啲傳教士有關係㗎？唔係同傳教士有關係。OK。我喺度估緊，咁趙元任先生啦，咁就係一個喺我諗大概100年前嘅一個，其實唔係佢1982年死嘅，係啦，清末民初比較 active 少少嘅一個語言學家啦。咁佢其實即係啲人話佢直情係漢語言學之父咁樣嘅，好犀利咁樣嘅。佢最出名應該就係呢個詩士食詩史嘅作者，佢係就係佢啦。其實成日喺度玩埋啲語言遊戲嘅，好正嘅佢係。咁佢除咗玩呢個同音字啦，玩啲唔同嘅漢語啦，因為佢除咗即係普通話或者嗰陣時個國語啦之外，佢亦都即係基本上對唔同嘅方言或者唔同嘅漢語嘅語言，佢都有涉獵嘅。咁佢嗰陣時咧就整咗一個好 curse 嘅，真係好奇怪一個羅馬字嘅方案啦。咁一開始咧其實就係普通話嘅。咁佢個目標係啲乜嘢咧？佢就係話我唔想用數字，我唔想用嗰啲字母上高嗰啲母仔，但係我都可以標到聲調。咁點算咧？咁就字母係啦。你估下可以用咩方法咧？可以用咩方法咧？點樣用字母咧？你估下。嗱，耶魯就用呢個 H 嚟標陽調啦。係啊，係咪類似咁咧？係啦，少少似咯，似嘅，係啦，即係你話用 H 嚟標陽調啦。咁同埋有我諗起我哋用嘅呢個粵拼輸入法，佢係會用呢一個 VQX 嚟到打聲調噶嘛？係啊，關唔關？都關事嘅，都關事嘅。佢係有用到 Q 啊、X 啊呢啲嘅。因為如果個問題就係你有咁多個聲調嘅時候，你基本上乜嘢字母都要用晒噶啦，係嘛？咁係，但係個問題就係咧，即係如果你就咁純粹喺一個，即係你拼咗個音出嚟啦，例如可能即係 yin 咁樣 yin 咁樣，咁我就唔同聲調，我就咁整個字母上去。咁好難睇噶嘛，係嘛？好核突咯，望落去。好核突噶嘛，即係我又唔好話人哋核突嘅，即係你冇得詩史你SIV SIX SIQ 咁樣，即係望落去唔美觀啊嘛，係咪？嗱，咁我哋又唔可以咁講嘅，因為壯語嘅羅馬字真係咁樣去，即係用。sorry， 即係有啲地方係真係咁嘅，但係國語羅馬字就唔用咁嘅方法啦。咁佢只係記，我又唔要符標，我又唔會用數字。咁但係咧，我又要成件事咧都合理地靚啦，即係唔好全部嘢後邊都有一堆 Q 同 X 同埋 V 咁樣，咁好乸核突噶嘛。其實就咁，所以點咧？咁我就喺度諗緊啦，係啦，我不如咧喺唔同嘅字母後邊，喺唔同嘅聲調入邊有唔同嘅串法。唔同嘅字母、唔同嘅聲調就會有唔同嘅串法，即係同一個聲，佢會因應聲調而變化。佢除咗會因應聲調而變化之外，都會因應佢嗰個入邊有啲咩音而變化。Matrix 嚟嘅呢個，係啊，所以你就結果你要記10 Q 應該唔止10 Q， 即係幾十個點樣講啊？幾十個規則，跟住先至可以拼到一個字出嚟。例子OK 嘛？我等個例子係啦。我哋不如跳過咗國語羅馬字啦，我哋直接去粵語羅馬字啦。因為國語羅馬字係簡單少少嘅，粵語羅馬字係再複雜啲嘅，因為粵語係有6個聲調噶嘛，國語係得4個聲調嘅啫嘛。
咁佢咧呢度我都唔知例如啊。其實我係唔知，完全唔知點運作，所以我都係估緊嚟㗎。例如咧，如果上升啦，即係2、5調，佢如果串係 I 即係 E 啦，咁咧佢如果上升咧，佢就會串做 E 啦，即係串做真係字母 E 個 E，佢又變成 I 變成 E，U 就會變成 O，跟住 NG 就會變成 G 咁樣。 What？吓？哦，OK， 有冇例子啊？即係凡真上升就會咁啊？有冇例子？呢個係講緊後邊啫，呢個講緊尾啫，即係例如話可能 A 啊 A，即係你咁樣啦，你就 NEI 咁樣啦，咁所以如果係但係如果佢係上升，例如你啦，佢就會串做 NEE 咯。即係後邊嗰個 I 變咗做 E。哦，係啦，即係例如話好啊，尾好咁佢又就會由 OU 變成 OO。OK， 即係譬如 R 同 O 佢係 AU 同 AO 咁樣啊 R 同 O 唔係，佢係 AAU 同 AU。唔係 R 同 O 係 AAU 同 AU。 sorry， 你諗緊 Tank Jump？ 係啊，我諗錯咗。你睇佢大家幾痛苦。即係譬如 R 係咪都係 R 係 AAU，R 係 AAU， OK，但係 R 咧就係咁但係 AAO，上升就變 AAO。OK，係啦，咁跟住即係個韻尾會變咗。 R 就係 AAW。OK， 即係佢去升又有另一個韻尾嘅。總之 U 咧就係平升，O 就係上升，W 就去升咁樣係嘛？然之後佢每一個韻母都係咁樣。咁但係個問題嚟啦，即係你點樣完？即係 I 又會有啲變法啦，U 有啲變法啦，M 有啲變法啦，N 有啲變法啦，NG 有啲變法啦，咁樣樣。即係你每個唔同嘅韻尾，佢都有個唔同嘅變法。咁淨係計平仄啫喎，即係淨係計平上去啫喎。咁陰陽點樣分咧？仲有啊？聲母啊，係嘛？係啦，就係喺個聲母嗰度着手啦。聲母，因為即係趙元任咧，佢係好係啦，一開頭聲母。因為趙元任佢語言學家嚟噶嘛，佢好熟嗰啲漢語音韻學嗰啲咁嘅嘢噶嘛。咁嗱，大家記下先。廣東話即係或者現代漢語嘅陰陽聲係點樣嚟嘅先？即係佢就係中古漢語嘅清濁音啊嘛，清音就係陰聲。濁音就係陽聲，咁佢咪直接用唔同，有兩套聲母嘅符號嚟表示陰陽聲啊嘛。係啦，我哋可以拎翻我哋之前講過啲聲調點嚟啊！我哋有講過，我哋有個 short 添噶，有個3條解釋噶，係啊，係啦。咁所以佢就將呢套下音入嗰個，係下音入嗰集，係啦。咁所以佢就將呢套照搬咗翻嚟啦。即係點樣咧？例如話可能即係點啊？即係咪如果寫 B 就係陽調咁樣啊？如果寫 B 係陽調，即係例如話可能爸爸佢就會寫 BAAPAA。哦，咁趴點寫啊？就加個 H，咁即係OK，哇，咁即係趴就係 PHAA， 爬就係 BHAA。OK， 變咗南亞 OK。我見到有個例子啊，有個例子可能容易少少理解，就係譬如用風呢一個音嚟做例子。咁佢第一聲風咧就係 FONG， 諷咧就係 FOG， 諷刺個諷咧就係 FOQ， 姓馮個馮咧就係 VONG， 諷就冇呢個音嘅，但係理論上咧係 VOG， 跟住侍奉個奉就係 VOQ 咯。好正喂！咁就係全部就係風呢個音，但係唔同聲調。好啦，我而家開維基睇啦，等我呢個視覺嘅衝擊先。你可以直接碌去例子嗰度。OK。
如果我當英文咁睇就係我有一個朋友叫做 Dumb Budding 佢呢一個拼音咧，佢有個好處，我覺得佢係有少少係佢嗰個年代嘅產物嚟嘅，因為嗰陣時冇電腦啦，咁你打啲符號啊，打啲數字可能都冇咁容易，咁你就必須要用嗰26個字母去表示所有嘅聲調，即係佢係你粵拼你可以唔標聲調噶嘛，但係佢呢個係必須要標聲調咯，如果唔係就會錯咗個聲調咯，即係佢係要求你必定要標個聲調係咩，因為個串法已經唔同咗。咁呢個就可以避免啲咩咧？就係你將嗰啲名轉去可能歐洲語言，可能轉去英文。咁你拼音名你都會冇晒嗰啲聲調符號噶嘛，咁你逼住唔可以標調咯。咁但係呢個方案就可以所有嘅語言寫翻你嘅名都可以有個聲調 keep 翻喺度咯。你會知道原本聲調係咩咯。其他人要讀嘅時候，佢哋就會炒咗車。係啊，嗱，我哋做一個課堂練習啦。嗱，我哋將以色列3條近嚟轉做呢一個粵語羅馬字先，之後各位聽眾咧可以將水言狂想轉做粵語羅馬字，係嘛？我都要識睇下先。啊，3應該2啊，第一聲3應該一樣啦。嗱，以上聲係點啊？咁唔識啦，已經我已經棘咗啦。以係點轉好 curse 啊，搞唔掂啊！好，呢個功課嚟嘅。我出咗3個 N 出嚟，好似一樣喎，係嘛？因為你兩個平聲啊，係啊，我兩個平聲啊嘛，係啊，3秒啊嘛。同埋因為如果係 mu 嘅話，就應該 M 係咪 MH 啊？MH 係 ML 係啊，咁所以我係一樣嘅，我同粵拼係一樣嘅。SAMMIU 呢個名真係太勁啦！3秒係你個名係無論點轉都係一樣串法嘅，好勁啊！我終於拼到以色列啦，都 OK 嘅，唔係太 curse 嘅，變咗望落好似 Yixseklit 咯，個列字係冇唔同到嘅，有 X 喺度喎，大佬。我覺得唯一一個唔靚嘅位咯，就係佢個 X 咯。X 好靚啊 ！X 係最型嘅字母嚟噶，識咩啫你？係嘛？即係你第時買個公司翻嚟就會改名，佢就 X 咁樣。啱啦，水言唔係，水言唔可以有 X 喎，唔知啊，水言點拼啊？哦，呢個係大家功課嚟嘅，各位水讀翻去將水言狂想轉做粵語羅馬字。係啦，咁我哋咧今日呢一個粵語拼音嘅巡禮咧就差唔多啦，大家睇到啲好有趣、好輕鬆啊！新一年大家講啲好有趣嘅嘢啊，可以睇下唔同嘅唔同睇呢個粵語音韻學嘅角度啊，係咪？唔同嘅詮釋嘅方法都好有趣，即係睇下唔同嘅時代啲人點樣諗嘢，或者有啲咩當時打字啊、寫嘢嘅需要。如果大家想聽多啲咁有趣嘅拼音法咧，我哋喺第20集咧就講過呢一個粵法字。啱啱我就問到點解唔學法文用 AI 串A 咧？咁我哋可以睇下粵法字。呢一個就係係咪3秒同近嚟度出嚟噶？係，唔係3秒揾咗個我同3秒度出嚟之後，3秒揾咗一個識法文嘅 friend 再改良嘅。哦，哇，犀利，真係有專家添嘅，大家可以翻去睇翻，我哋都會拎翻喺下面嘅，好正，真係好正，係啊，咁我哋飲啖水先。好啦，咁我哋啱啱咪講完呢個咩羅馬拼音啊，跟住又講拼音啊，跟住睇完啲拼音唔明啊咁樣嘅。我今集嘅思源都有少少同呢個有關係嘅嚇。咁我首先會講呢個係咩話啦？呢個係一個匈牙利文嘅字嚟嘅。佢嘅串法咧，Okay. 聽住咯，係 NOTES。大家知道點樣讀嘛？呢個字，大家知道匈牙利文點樣串法嘅呢啲字係 notes，係 notes 啦 notes 啦 notes。咁佢個意思咧就係咧一啲好細本啦，你可以擺落去即係嗰個袋入邊嘅一啲筆記本仔咁樣啦。係咯，OK，係啦。咁個 notes 有乜問題咧？咁樣咁個問題就係在於佢點樣嚟啦。你覺得 notes 呢個字係直接由咩嘢語言嚟嘅咧？
你想我講英文啊嘛，係咪？碌屎啊嘛。咁但係唔啱啊！咁如果係 notes 嘅話，咁應該係 notes 啦。咁點解係 notes 咧？因為串出嚟係碌屎，notes。係咪 no 係嘛？啊，真係㗎！ notes 見到讀落去就係 notes。啊，我以為你想 trick 我㗎。係啊，係啊，真係英文。我以為你想陰我啊！哦，係啦。咁當然咧，佢有幾種唔同嘅講法嘅。咁但係呢個我點樣揾到咧？就有一次喺度查緊notes 呢個字嘅時候咧，佢就出咗一個語言學嘅字典啦。咁跟住咧，佢就好好笑嘅。佢就係講咧，就話應該咧係以前咧喺啲外國入邊咧傳入嚟喺奧匈帝國時期咧，咁會有好多唔同國家嘅文具傳入去匈牙利啦。咁咧就係其中咧有一啲有一啲筆記本仔，即係 notes 仔啦，即係 notebook 仔啦。咁跟住佢哋上高咧就會寫 notes 咁樣啦。咁呢啲通常咧 either 就係可能喺英國啊，或者可能喺即係法國度傳入嚟啦。跟住你又知道匈牙利人咧啲英文好屎噶嘛，佢哋唔會識英文噶嘛，都唔會識法文啦，係啦，分分鐘連德文都唔識啦咁樣樣啦。咁但係佢哋知道咧其實拉丁文嘅串法咧，或者德文嘅串法咧，應該 s 咧就唔係讀 sh 嘅，因為匈牙利文入邊係串做 sh 噶嘛。S 係 sh 嘛 ，S 而 S 係讀 sh 嘅，係啦， S 而家係 s 噶嘛，咁所以嗰啲人就見到 notes， 跟住就話呢個一定係拉丁文字，我就讀佢做 notes， 所以 notes 就變咗做呢啲 notebook 仔嘅意思啦。因為永遠呢啲 notebook 仔都好細本噶嘛，咁所以就係特指呢啲好細本嘅 notebook 仔就叫 notes 啊。就係因為睇唔明，係因為睇唔明。OK，英文差就係咁，所以學好英文啦，大家。係啦，其實咧，你一 send 出嚟咧，我以為你真係玩嘢嘅，因為波蘭文係有呢個字嘅 notes， 係有呢個字係解真係筆記本咯。咁但係我唔知個語言有冇關係啦。即係維基字典就話係法文嚟嘅，咁但係即係佢係讀 notes， 唔知有冇個咁嘅相似嘅歷史啦。咁但係佢仲可以將佢嗰啲咩啊小稱嘅，就變成 notesic， 係啦，即係有得再細啲嘅。所以 notes 本身就唔係細嘅筆記本，係筆記本啫，筆記簿啊應該講。但係咁嘅串法就係 notes 噶咯喎。係啊 notes 咯，真係 notes 咯 notes 咯。我記得第一次我喺 Closemaster 見到呢個字都覺得幾過癮嘅，咦？點解好似英文讀錯咗咁嘅？係啦，所以呢個故事教訓大家咧，係學好啲外語，唔好亂咁讀，唔好咩有邊讀邊啊，見字讀字啊，係咪咁啊？如果唔係就會大家都用，跟住過咗100年之後，大家都係咁樣用咯。之後就會有啲 podcast 喺度笑你啦。就係咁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今集節目嘅話咧，都歡迎嚟 like 啦、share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節目啦。咁都留多啲 comment 啦，同埋星星咧，俾我哋喺各大唔同嘅平台上高啦。因為如果大家留呢啲 comment 同星星嘅話咧，可以俾演算法將我哋嘅節目推俾更加多嘅人嘅。咁如果大家想支持我哋嘅話咧，歡迎 subscribe 我哋嘅 Patreon。如果成為咗我哋嘅 Patron 嘅話咧，除咗可以見到我哋完整嘅逐字稿，可以學廣東話之外咧，都可以加入我哋嘅 Discord。我哋有時咧會喺個 Discord 上高開 live 嘅，咁同埋可以同大家唔同嘅 patron 一齊喺度討論我哋每集嘅內容啦，包括同大家對答案啊，呢個睡玄狂想嘅粵語羅馬字究竟係啲乜嘢嘢咧？大家就可以對下啦。如果想單次支持我哋嘅話咧，我哋都有一個Buy Me a Coffee 嘅頁面啦，咁就可以買杯咖啡俾我哋飲嘅。咁我哋要多謝我哋嘅 patron， 包括 Samuel、Benjamin 同埋另外37位嘅 patron， 多謝你哋。咁我哋下次再睡玄狂想啦。